終於都有機會放假啦！今次呢，我帶大家嚟咗中山，去咗浸呢個中山溫泉賓館嘅溫泉啊！究竟呢個地方嘅嘢食好唔好食？呢個溫泉又好唔好浸呢？今次呢，我呢條短片就會介紹俾大家，希望大家都可以睇晒啊！事不宜遲，出發！適逢呢，今次去中山呢，就係香港嘅復活節啊！以我嘅經驗呢，呢啲大時大節呢，真係千祈唔好去羅湖啊、落馬洲嗰啲過關啊。雖然我知道深圳呢都有巴士去中山啊，咁不過我選擇翻一個方法呢，就係搭大巴去珠海，咁去珠海呢，再搭翻的士上去今日要下榻嘅酒店啊。不過好奇怪，今次搭大巴嚟到港珠澳大橋香港段呢，竟然啲關口係唔係全部開晒喎？過咗嗰邊呢，呢邊就巴士，嗰邊呢就係大巴。雖然呢啲關口就唔係開晒啊，咁但係點知過關呢係極度方便啊！而今次呢，金巴我都見到有好多人上㗎，但係我哋坐大巴呢，我哋就行右手邊呢，就好快上到接駁車啦。大家都好多北上嘅車上去大陸玩啊！當我同啲團友喺珠海關口度集合咗之後呢，咁我哋就 call 咗的士呢落去珠海嘅商場度食完個 lunch 呢，就再打車上嚟中山溫泉賓館啦。我都係第一次嚟中山溫泉賓館咋，其實入到嚟呢個大堂呢，我都覺得係舒舒服服、光光猛猛嘅。大家睇到我而家拍出嚟嘅畫面呢，就係呢一個大堂啦。咁大家都見到佢個設計呢，都好摩登同埋時尚㗎。而喺 check in 途中呢，如果大家都真係口渴呢，咁佢哋大堂嗰度都提供咗白土烏龍茶或者其他茶飲俾大家㗎。好快 check in 咗，終於攞到時卡啦！我要帶大家行下先。好啦，今日好開心嚟到中山溫泉賓館。今次呢係我第一次嚟中山嘅，同以前一樣啦。酒店房呢就放咗喺後邊。咁好開心，今日就係復活節嘅第一日啦。咁我都好順利經呢個港珠澳大橋呢，去咗珠海，再轉 call 車過嚟呢度。其實呢個地方咧都好方便，因為由港珠澳大橋咁，我哋搭的士咧就落咗去華發商都食嘢。咁落完華發商都食嘢之後咧，就 call 咗車，就直接由華發商都嚟呢個中山溫泉賓館。大概車錢都係40蚊到，坐咗28分鐘咧就好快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其實 so far 我覺得係幾靚嘅，間酒店房係幾乾淨。然後咧，仲上早就要去食啲嘢先。好啦，我哋今晚咧就決定去食中菜，食下乳鴿，睇下有咩食先。酒店園區其實 so far 都真係好大嘅。好彩今日住第3棟啊！lobby 最緊要有冷氣啊嘛，入去睇下咩食先。入到嚟呢個中菜廳咧，佢都幾得意，同埋地方都真係好大啊！因為前面有一個養魚嘅魚缸俾大家入去揀一啲唔同嘅海鮮可以整嚟食㗎。唉，終於坐低咗啦！而家咧，我哋就揀緊究竟係用美團去點餐啦，定係散嗌？我諗佢呢個 hall 都係可以俾人哋食早餐，可以喺度飲茶，因為佢呢度都有點心。你講嗰個230至4。好啦，今日咧就叫咗呢個美團餐啊！呢個係醬香糖錦蘿蔔，得得，哇，好似好入味咁喎！試下先。呢個蘿蔔係有啲辣，但係佢係入晒味。大家見唔到佢係白色㗎，幾得意喎！幾好食。中山出名嘅乳鴿啊，見到個樣都覺得好好味啊！另外仲有脆丸添啊！嚟咗好多嘢食啊！啱啱咧嚟咗有呢一個涼拌青瓜，跟住咧有呢個溫泉金牌葱入脆丸。我哋另外單點咗咧就有呢個乳鴿。定係我諗住定係嗰個位都唔係。我成日喺香港喺屋企都整。係啊，所以我青瓜好中意食青瓜。夏天嚟嘅話食青瓜就好開心。好辣啊！個青瓜咧
係好爽嘅，同埋佢嗰個葱係嗰個油咧係有啲辣，但係辣得嚟係幾好食。等我試下呢個溫泉金牌葱油脆丸先。咦，脆丸，哇，葱油味好香。佢似咧係用咗啲炸蒜啦，調咗個葱油加落去。好味。減肥一物芽菜，淨係食芽菜都覺得好好食。我呢個乳鴿，姐姐話要趁熱食，好似都好靚咁喎。中山嘅乳鴿其實都好出名，試下先。哇！個皮係勁入味喎，跟住咧佢入邊係唔柴嘅喎。佢令我諗起咧有一條片咧去呢個深圳光明區食乳鴿，都係一樣好食，但係呢度好似仲好食啲。光明區啲乳鴿係比較乾身啲。如果侄女喺度咧，肯定好中意食呢個。冇啊，我都係喺天城嗰啲買嗰啲日本水果。嗰啲咩？點算咧？有冇紙巾啊？咁嚟中山嘅茶點，試下呢個中山嘅茶果先。啲點心好精緻啊！我又唔知有冇落到咯。入邊咧有啲沙葛，有啲菜，哇，好熱！跟住又有啲蝦紋，我呢個餃都幾好食喎。本應唔使點咩，佢都好夠味。好好味喎！呢個味道喺香港好似冇食過。Nice。跟美團嘅餐呢，仲嚟咗一個桑拿雞啊！呢個桑拿雞呢，佢除咗可以蒸雞肉之外呢，下邊亦都係一個雞湯嚟㗎。除此之外呢，仲要嚟埋呢個招牌嘅醬米焗蝦飯啊，正！試下個桑拿雞先，中山嘅桑拿雞。點佢辣椒？哇！佢係完全熟晒，跟住咧點佢嗰個辣椒豉油。哇！佢係一啲都唔柴嘅喎，點解嘅咧？加啲薑絲，佢個雞咧係啱啱好啦，好嫩啦。跟住咧，佢唔似香港嗰啲雞咁，因為香港嗰啲都係比較肥，佢就算清蒸咧都已經個味都好出。個豉油啱啱好扯翻啲味出嚟，因為佢係齋蒸。佢咧咬啲皮嗰度咧，佢會爽下咁樣，好得意。所以部飛真係好特別。個雞個桑拿雞真係好好食，大家嚟一定要試下。試下啲蝦醬蝦，呢度好識力長喎呢個。就中意咪自己攞下。蝦可以咁一盤就得啦。哇，好濃啊個味，用啲醬汁咧入咗落隻蝦嗰度，佢仲要咧幫隻蝦開咗邊，所以咧基本上咧佢所有嘅醬汁都會喺晒個蝦肉嗰度。我呢嚿嘢都幾好食，個蝦殼都食啊，好味啊！哇，加埋個飯咧好無敵。呢個餃係嚟到中山溫泉咧，反而食中式餐咧，分分鐘好食過自助餐，因為啱啱去個自助餐嗰邊睇啊，見到佢啲壽司啊、嗰啲魚生同埋啲蟹咧，好似有啲唔係自己想象中咁靚。雞好好食啊！你好少話雞好食，好味，你都覺得好食就應該好食。假嘅咁我拍緊片。呢排講大話，欺騙觀眾，跟住話今餐係自費嘅，冇贊助。嚇，完全真係自費喎！呢個係真係堅嘅喎。食到咁上下咧，我個桑拿雞拎走咗咧，有隻啱啱個桶，下邊咧就有湯，咁咧佢就幫我畢咗一碗湯，係超熱，哇好香啊！呢個藥膳雞湯，成日今晚飲完一定好好瞓喎。佢有啲椰子味，上次又係嘅喎。哇！佢好清，但係清得嚟咧，佢係有陣淡淡嘅雞嘅味，好味。哇！但係飲完好熱啊！好啦，而家咧我就嚟到浸溫泉入去嘅地方啦。咁呢一度咧都好大嘅，咁亦都會有地方係可以買泳衣啊、泳帽。如果大家真係有需要游水咧，亦都可以嘅。咁呢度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價目表啦，或者真係一啲國家認證嘅一啲 license 啊。而家咧就要翻去換衫啦。
浸温泉之前呢，咁我睇到呢個嶺南名湯，原來都有介紹呢。佢喺三鄉鎮呢200米深處下邊呢，就揾到個泉眼啊，先至會有呢一個咁嘅温泉啊！哇，好靚！我好中意燈嘅嘢，都有水泡出租，38蚊有25分鐘啊！你睇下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頭部水力 SPA。呢度呢，夜晚呢，原來個泳池係唔開㗎。不過呢，我想講佢啲温泉呢，其實都真係幾好。大家出晒汗，同埋呢，食飽咗浸下呢，個人感覺好爽。啱啱試過佢有一啲呢池係叫做小腿 SPA 或者頭部 SPA 呢，你浸完真係個人好似放鬆咗咁。三有泉呢度呢就有3個冇乜人嘅温泉池，其實呢度都涼涼地喺呢度浸下温泉，其實都真係幾好。同埋呢個温泉其實都算係國內整得幾出色嘅一個温泉嚟嘅。仲有啲浸得攰得滯呢，仲有啲椅可以俾大家休息下啦。不過就蚊患較為多少少。浸完個温泉，俾我發現咗有呢個石板廊啊！我都忍唔住咧，揾咗個位喺度瞓咗3個字啊！咁我而家咧同大家做一個快速嘅 room tour 先。今次咧呢間房咧係中山温泉賓館嘅中心店。咁今次我下榻嘅房咧就係3306啦。好啦，一入到嚟咧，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攞電嘅位置啦，咁亦都有冷氣機，咁佢可以調唔同溫度嘅。咁另外呢，右手邊呢就會有個少少嘅地方係俾大家掛衫，咁亦都有浴袍啊。咁呢個浴袍呢都係方便翻大家落去浸溫泉嘅。而右手邊呢就會有一個鏡啦，亦都有一個洗手盆嘅地方，其實就係乾濕分離嘅，咁呢度都幾大。咁移翻過嚟呢，呢度有2個玻璃門啦。咁呢2個玻璃門，我估呢應該都係洗手間嚟嘅。第一個呢就係淋浴間，佢冇得浸浴嘅。另外一個呢就係洗手間，都乾乾淨淨嘅。我目測落去。咁跟住呢，繼續向前行呢，就會見到一張好大嘅 king size bed 啦。我估因為真係實在太大啦，因為啱啱入咗嚟呢，我電話冇電啊，所以我要充咗電先。咁另外呢，呢間房呢就一眼望晒，咁就好乾乾淨淨嘅。而呢邊呢，亦都會有一個 mini bar， 有一個保險箱啦。下面呢，就會有2支水，跟住呢，再下邊咧就係一啲櫃桶嚟嘅，咁呢一啲櫃桶入邊咧 suppose 咧應該入邊都冇嘢。桶嘅下邊咧就會有2個拖鞋啦，有個鞋抽啦。呢度咧亦都會有啲浸溫泉嘅拖鞋俾大家用嘅。而繼續向前行咧，就會有一個目測應該都有成50吋嘅電視啦。咁都會有佢自己呢個中山溫泉酒店嘅一啲資訊可以 provide 翻俾大家嘅。最後咧過到嚟呢邊咧就有一個小偏廳，呢一個小偏廳咧佢有啲送俾我哋嘅生果啦，咁有2張凳同埋1張好大嘅台，咁佢都好細心啊。其實咧呢度都有啲充電線啊，咁呢啲充電線都可以放翻俾大家嘅。而呢一邊咧就會有張貴妃椅啦，咁目測望落去都乾乾淨淨嘅。咁記住房間係不准吸煙。而呢度嘅插頭呢，佢就冇 USB 嘅，咁如果有需要呢，就可能大家都要自己處理下啦。今次呢，我呢間房呢，出邊呢就有個小露台，同埋有張凳，但係聽聞呢，呢度都好多蚊嘅，我都帶大家出去睇下先。哇！呢個位呢度都 OK 喎，有個細心位呢，可以俾你即係用完嗰啲毛巾啊，嗰啲可以掛一掛，我都好內園景，都四四正正啦。咁如果大家中意食煙嘅，咁呢度都
有個煙灰缸，就室內就唔好啦。咁入翻嚟呢度呢，呢間房呢就睇完啦。咁今次呢就嚟到呢度享受一下温泉。呢個係正常係堅温泉嚟嘅，有塊鏡啦，呢邊都 hi。係啦，呢度有一個梳妝台嘅地方。好啦，呢間房就個 room tour 就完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啦。條片都嚟到呢度，如果中意嘅，希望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下段片嘅再見，拜拜。